就而家咧就到青馬大橋啦。呢度係黑水門大橋啊！咩啊？呢度青馬大橋啊，係啊，前面先係青馬大橋，呢度黑水門大橋，我都分唔出嚟，我一路都以為前面先係。仲好大風啊！呢度。如果你試下望上面，哇！你望上面應該都會好驚，都會有頭。哇！有道離心力喎。睇下望上面咧，即係有道離心力嘅喎，好似咩喎？嗱，啱啱嘅你都見，電視前嘅你都見到啦。望安方向有陣臭味。住啊！我上咗機啊！個電話跌落海係為咗事乜啊？呢度係石油啊，裝石油氣啊！但係點解有陣垃圾味嘅？呢邊咧就係高層碼頭。係。過咗青馬大橋，而家咧就準備入隧道啊！隧道。隧道呢條隧道有冇 WiFi 啊？隧道。咩啊？你拍片就上網㗎嘛？而家係電話影緊啫嘛，唔關上網事，冇所謂，你可以繼續拍。啱啱咧就唔知咩事急剎，然後轉彎啊！我都嚇死我啊，以為準備撞車啊！入隧道啦！其實都幾長氣喎。嗱，影片裏邊嘅你，電視前嘅你咧，你咧就移翻去啱啱嗰度數住我嗌咗幾多秒啊？我而家再嗌多一次，你應該而家先數。啱啱咧就影相，準備出隧道啊！電視前嘅你都要舉高手啊！出隧道。喂，開心過 H1 喎。係咯。係咯，舒服過 H1 喎。個停車場。哦，你下晝就趕去到馬灣嘅旅程啦，再見。